嗱，有同學問14.5第10條，咁我哋睇下題目啦。佢話 In the figure B and E are points on the side AC and AD of triangle ACD respectively。咁咧就 B 同 E 就係 AC 上面 AD 上面嘅點啦，分別係咁啊7cm、5cm、6cm、8cm 啦。咁啊叫我哋證明咧 triangle ABE 同 triangle ADC 咧係 similar 嘅。咁咧，由於佢個三個人一個就咁樣啦，另一個就咁樣啦，咁所以我哋就將佢畫翻好先啦，畫翻個次序啦，大家都係 ABE、ADC 啦，咁就會睇到咧，其實7對大三角形就14，6對大三角形就12，咁其實個比例就係1:2啦，咁另外呢隻角咧就係 common 嘅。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寫到啦。由於角 EAB 等於角 CAD 啦 ，common 啦，另外兩條邊個 ratio 係一樣嘅，咁所以我哋就話佢係 similar 啦。原因係 ratio of two sides include one angle。咁然之後就叫我哋 prove 咧BCDE 係 sidekick quadrilateral 啦。咁由於我哋知道佢兩個三角形係 similar 嘅話咧，咁基本上佢哋呢兩隻角咧就係一樣嘅，因為係 corresponding angle similar triangle。咁所以咧，呢兩隻角亦都咁啱係呢個四邊形嘅 exterior angle，OK， 同埋 opposite interior angle。咁所以咧，呢兩隻角由於係一樣啦，咁所以我哋就話咧，呢一個係 sidekick quadrilateral，原因係 exterior angle 等於 interior opposite angles。OK。好啦，跟住第18條咧，題目就已經話咗俾佢聽 ABCD 咧就係 sidekick quadrilateral 嚟㗎啦。咁 angle bisector AE 咧就係將 BAD bisect 咗啦。咁我假設兩個叫 X 啦。咁然之後咧就 AD 等於 AF 啦。咁所以呢兩隻 base angle 一樣嘅。然之後 CE 咧就等於 CF 啦，即係呢兩隻 base angle 又係一樣㗎啦。咁兼且由於呢兩條係直線嚟嘅，咁所以呢兩個咧係 vertically opposite angle 亦都係一樣。咁簡單嚟講就話1、2、3、4四隻角係一樣嘅。好啦，咁亦都睇埋就話，由於喺一個咁嘅三角形入邊，兩隻橙色加 x 就係180。咁同樣地，呢兩隻都係橙色，所以呢隻都會係 x 嚟嘅。咁由於呢個係 given 嘅 sidekick quadrilateral 啦，咁所以呢兩個係 2x， 咁呢隻係對面嘅角嘛 opposite angle， 咁所以180減 2x。咁而家就叫我哋證明呢個係 sidekick quadrilateral 啦。咁由於呢隻係180減 2x， 再加埋 x 呢隻角，呢隻角，再加埋佢嘅 opposite angle 呢隻角又係 x， 咁即係180減 2x 加 x 加 x， 咁即係都係180啦。咁所以就已經足以證明咧 opposite angle 加埋係 supplementary 等於180度，所以咧呢個咧就係 sidekick quadrilateral 嚟㗎啦。咁但係我哋呢度寫翻落去啊。首先我假設呢兩隻就係 x 啦，第一步。然之後咧 base angles 係一樣嘅，第二步。同樣呢兩個 base angle 都係一樣嘅，第三步。第四步我哋就用第二步咧係交代咗呢兩隻一樣 vertically opposite angles， 然後再用呢個等腰三角形交代咗 base angle 一樣，即係呢個第三步。跟住啦，呢度加埋180度啦。咁所以同樣呢度加埋咧180度呢隻就係 x 啦，交代咗 ，OK。咁然之後由於 given 呢一個係 sidekick quadrilateral 啦 ，x 加 x 加呢隻紫色角就會係180度，所以交代咗呢隻係180減 2x 啦。最後我哋紅色180減 2x 加 x 啦，再加對面呢隻 opposite angle x 啦，加埋計數呢度真係計到係180度嘅，咁所以我哋就可以話佢係 sidekick quadrilateral 啦。